什麼條件符合申請債務重組？各位朋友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，到底符合咩條件咧先可申請到債務重組喎？其實關鍵係睇兩點嘅啫。第一，你嘅收入穩唔穩定，同埋負債比例有幾高嘅。首先講收入啦，申請債務重組嘅前提係你一定要有穩定嘅收入來源，唔單止係打工仔嘅月薪，就算係自僱人士啦，譬如開小店啊、做 freelance 有固定嘅收益，都算合格嘅喎。因為有穩定嘅收入，先有能力咧按後續嘅方案逐步還款嘅，呢個係最基本嘅門檻啊。然後就係大家最關心嘅負債比例啦。我哋行內通常會用咧欠債倍數嚟判斷嘅喎，計法好簡單，用你嘅總結欠金額除以每個月嘅收入就得出嚟㗎啦。舉個例子，嗱，假設啦，你每個月揾15,000，總欠債咧就係30萬，咁30萬除15,000咧，欠債倍數就係20倍啦。呢個倍數咧仲有明確嘅參考範圍嘅，大家可以對住自己嘅情況咧就睇下喎。如果倍數咧係12至50倍之間咧，代表呢個還款壓力咧已經好大嘅咯，屬於高危嘅狀態，真係要認真考慮咧，盡快做債務重組啦，唔好等啲負債咧就越滾越大喎。嗱，啲倍數好低咧，就係得幾倍，譬如月入1萬蚊啦，只欠幾萬，咁咧還款壓力咧就當然好細啦，根本咧就唔使用債務重組噶啦。但係如果倍數超過50倍咧，就代表負債已經遠超出你嘅還款能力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可能就唔止要做債務重組咁簡單噶啦，或者要考慮申請破產先至能夠解決到問題噶啦。大家可以而家咧心裏邊咧就計下自己欠債嘅倍數喎。嗱，如果結果咧係有疑問嘅，或者你唔知下一步點做喎，都可以留意我哋後續嘅分享嘅喎。